我哋頭先晏晝睇到啲唔包。今朝啊，我哋飛食都打14,000啦。係，卡拉船即刻好串嘴喎。咩啊？唔係要睇下對面啲機係點喎？係，因為喺對面街對面一龜就大鑊㗎啦，其實。我都唔係對面有隻隱形都煩啦，全部人用晒一隻最屈機嘅機，因為打得好快咯。3部 GP 咯，唔係3部 GP 牌唔驚喎，我哋3部 GP 牌仲低分啊，唔係低分㗎，打得慢嘅，慢咗。最平嘅機師最勁㗎，原來。乜啦？呢個嗌落。係啊，不嬲。點解我仲喺度睇激戰先？哇！人打得中間有隻大毛，有大毛已經得啦。我有一隻大毛已經嚟啦。老虎得翻門。對面2樓有一隻啊，有隻天貓喺度㗎。先行掃衣中嘅槍揸槍。啊！我停咗喺中間。我啊，冇咗。再停。哎呀，佢碌地。喂，你碌嗰隻冇血槍。走嚟咗。哇！好彩啫，冇 boost 斬得低佢。喂，後邊有人，後邊有隻去到後邊啦喂。係啊。後邊？我以為入咗嘅喎。係啊。點馬炮 SPS 啊？吹。打剩幾多部啊？醫改。SPS 停咗。大魔停咗。跳落啊！跳落格係喺度啦。冇啊，係你係知要跳落格㗎，我硬直㗎都。哇！左邊有隻冇血過緊嚟。冇血大魔，咁有隻冇血大魔。頂我冇彈射唔到佢啱啱。我把槍 OH 咗，啱啱射唔到。喂 ，Andy 後邊有隻跟緊你啊！你話打埋。佢做呢個啊，好驚啊！先入緊嚟。喂，唔好入巷啦，我射唔到啊！超，佢都低能嘅，我走啦已經。喂，打咗火火槍。哇！到以為揀出，哇！揀衝咗出去喎，勁喎！哇！喺我後面，佢走得好快。終於停咗。救命啊！頂！應該死啊！喂，頂！俾佢呢個嘢死咗。點解佢會撞到㗎？哇！我趁緊係嘅俾後邊射。我係成為咗第一個死嘅。堆煙裏邊後邊寫一大佬都係有係6000分。仆街啦！一定 A 市呢喎。你咩機啊？唔好咩？等我見唔到隻嘢。妖，整多槍佢。成班喺度鳩斬。喂，依個入緊嚟，依個入緊嚟。見到啊！咁都俾 FPS 插咗啊！依個停咗啊！我屌！我頂俾你爆噴射。哇！你場應該開圖啦，8000已經係你。呢場應該開圖啦。
咦？天行停咗，我俾人斷咗腳嘅點解？我頂唔，我趴喺度點樣俾人掉咗隻腳㗎？我要死你喂！哇屌啊！好，有人綁炮，哇 ！FPS 啊！咦？有人開咗？哎唔係喎，哦，喂有人執咗隻天行去啊！俾我執咗啦，其實我講。哎呀！哎呀！收唔切啊！呢度有隻掃衣揸槍，嗰隻 A 士都打 A 士。而家呢個好啦，射停，你射停。射停都得啦，使乜我射停啦？踢停嗰隻呢個啦，我踢嗰隻呢飛啦，飛過嚟。我射停咗㗎，哎呀！特登留俾你㗎啦。喂頂，中咗！頂！我做咗反擊，我俾你打你。唔係啊！我俾你打！唔係啊！我啱啱對住方位咧，我對住個方向咧係第二個方向嚟㗎，但係逼咗佢咯。我喺第二邊撞㗎。扭啊！喂，隻樽叉咗 S 點，咦又唔係咁開咗書。屌！我明明撞低你都得到啊！喂咩事啊？冇得停嘅咩？你啱啱有隻樽叉喺 S 點啊！我企喺你隔離嘅喎。係啊，我都唔知點解會中。Andy 背追揸槍，唔啦，你哋揸爆腳就嚟。好，收隻腳先。背追叉槍啊！咁我殺啦。佢走喎。唔夠遠啊！有冇光槍打過啊？佢翻返屋企喎。喂，向緊後啊！隻衣服嚟揾緊我啊！我走啊！哇！咁都反夾到我啊！有冇搞錯啊？我後邊追埋佢一浸煙㗎啦，已經嗰度係。唉，俾人擊破添。哎呀 ，exam 完咗17分啊，咁就係啦，應該嚟到啊！哇，勁俾 A 士執嘅。係啊，我 exam 爆咗斷晒已經腳發咗啦。慢狗啦！大魔，2萬啦2萬啊！早知我開咗佢啦。係啊，早啲開咗佢啦。早啲開咗佢啦。唔係，喂，咁你係咪想下場開啊？喂，呢場你喂，唔係 Andy 一陣你影幅相咯，即係阿 Cox，我哋開用咗啦，我哋完成用咗啦，激俾佢，肯定激到佢扎跳，激到佢扎跳。我行埋嚟，你哋都唔夠膽打我，你睇下你哋。哇！隻 A 士講呢個，喺後邊追，後邊都放腳炮喎，真係。低能㗎，我衝到上嚟就冇人敢埋嚟咯。A 士，好嘢！我一釣魚㗎啦，上嚟。又要交啊！喂，隻大魔冇血啦，其實隻大魔滿血嘅時候，我哋一嗌隻大魔冇血咧，佢已經死咗啊！即係會有成排子彈飛埋去，哇！撲街條零選咧！哇！隻大魔好慘喎！ KT 都咁高助攻嘅都〜